好啦，今日呢就去觀塘海濱花園、海濱長廊行下。咁如果揸車呢，就喺觀塘道海濱花園嗰度橋底嗰度有咪標嘅，都幾多咪標位嘅。咁今日早上呢就有啲灰蒙蒙啦，天氣都有少少雨落過下嘅，所以天氣都唔係咁理想嚇。海濱長廊都有啲工程做緊嘅，所以有啲地方都有嘢封住，但係都可以行嘅，成條路，成個海濱長廊。咁食嘢附近都有酒樓餐廳嘅。開邊度係啟德郵輪碼頭啦，啟德郵輪碼頭上面平台咧，仲有個公園行嘅，幾舒服下嘅。咁我今日就冇行過去嗰邊，淨係響觀塘海濱呢邊行。灰蒙蒙嘅天氣呢，就冇咁理想啦。啱先有少少雨，毛毛雨落過下嘅。成條海濱都有啲位置好多凳啊，俾你坐啦、休憩啦。沿路都有橋底嘅，有啲聖誕慶祝聖誕節咧，有啲氣氛咁樣啦。呢度觀景台啦，平時都好多人上呢度嘅觀景台。坐車我唔知點樣坐下，應該你坐嗰啲車到觀塘海濱或者觀塘碼頭啊都可以嘅，港鐵應該都可以。總之係觀塘海濱啊、觀塘海濱花園啊、觀塘碼頭啊嚇、郵輪碼頭嗰邊都 OK 嘅。呢度有個噴水池咧，啱先都有噴嘅，可能有時間限制啊，依家唔見。呢條蛇咁好似。沿路都有啲長者健身設施咁樣嘅。